喺尋日咧，我喺 Facebook 咧就啱啱睇咗段新聞，就係講於呢度嘅房屋處會引入機械人去做清潔，咁咧就以後咧連清潔工人咧都會俾機械人 AI 代替到，所以咧 AI 越發達，對於一般打工仔基層嘅工作咧就容易被取代。而家啲清潔、保安、廚師、司機等等等好多行業都會被機械人 AI 取代。咁究竟我哋人類仲有咩工作可以做咧？仲有咩可以做咧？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咧？10年、20年後，咁大家生活又點樣咧？所以大家一定要掌握呢 AI 嘅技術，一定要學習 AI 嘅知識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係會俾 AI 淘汰咗你自己。無論你係做任何工種又好，做保安又好，做清潔又好，做任何工作，你都需要慢慢掌握啲 AI 技術。所以咧，大家一定唔好輕睇小 AI 呢樣嘢。如果唔係，將來你變做失業大軍，咁咧就算就啲保安都按唔到你做。OK。